大家好，各位粉絲、各位朋友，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又係嚟到 Micky 幸福家庭呢個頻道啦。咁今日咧就係我哋請到森寶師傅一齊享受美食嘅期間，再拍一個主題嘅。我哋先有請森師傅先。Hello， 各位熒幕前嘅觀眾朋友，大家好。嗱，上一次咧就分享咗咧關於啲話我哋啲人咧韌身韌勢啊，人搖福薄樹搖葉落啦。咁啊今日咧食緊飯，就趁住食緊飯咧又講翻個話題啦，即係有啲人咧。食飯嗰陣時咧，喐身喐勢啊！咁其實咧喺我哋玄學角度咧，本身你話平時即係講嘢嘅時候啊，坐喺度做嘢啊，都喐身喐勢啊，即係喺度韌腳咁嗰啲咧，其實佢係會影響個運氣嘅。咁但係咧，如果我哋食飯嘅時候咧，個禮儀太過差啦，有啲人咧可能又動起隻腳，跟住又喐嚟喐去，跟住一陣間又要吐痰咁呢啲咧，其實都係會影響運氣㗎。呢啲都係非常之唔可取嘅。咁但係咧，我同阿 Micky 老師又溝通過啦，咁佢話咧。如果有啲人咧食飯個禮儀好差咧，其實咧淨係睇佢食飯啊，已經睇得出呢個家庭咧個家教好唔好，甚至乎咧睇得出小朋友乖唔乖，讀書將來個前途好唔好咧，冇錯，都睇得出都有直接關係嘅。好啦，其實我都好想聽下阿 Micky 老師點講啦，都學下嘢，因為平時都好多啲熒幕前嘅朋友啊，或者我自己客人成日揾我話算下啲小朋友啊，幫小朋友算下命睇佢讀書啊嗰啲咁嘅未來係點啦。好啦，今日我都吸取翻少少呢啲教育專家嘅經驗啦，睇下 Micky 老師有啲咩分享啦，係咪？有啲小朋友成日話食飯嗰時冇嚟規矩，韌身韌勢，真係唔得啊，係咪啊？係啊，一定唔得啦。同埋我個人咧係都好注重呢個教養嘅問題嘅。其實教養係叫乜嘢咧？我哋除咗養育一個小朋友之外咧，我哋亦都要將言傳身教俾小朋友。咩叫言傳身教咧？就好似今日我哋講呢個話題就係，其實我哋森寶師傅，我哋係講緊一餐飯。你喺飯台上面，只要同家長食一餐飯，你就會知道佢嘅家教嗰個指數去到邊度。譬如10分到1分，佢究竟係1分啦，或者負分啦，定係爆標去到10分或者100分呢？其實一餐飯就會睇到啦。咁一餐飯裡面呢，其實喺個教養上面呢，我哋有3個重點嘅。第一啦，我哋係咪雙手食飯啦？我哋成日細個嘅時候呢，其實好多嘅老人家都會講啦。喂，唔好跛手食飯喎。第一，我哋成日講話飯碗鐵飯碗，以前咪好多人講嘅，哇！如果打到份鐵飯碗嘅工就好啦，係咪啊？咁其實俗語所講嘅飯碗，其實同我哋嘅突然間覺得我好似師傅添，其實同我哋嘅事業係有關嘅喎，同我哋工作係有關。講開呢樣嘢咧，細個嗰陣時啊，我記得咧，以前屋企人咧係啊，我阿哥咧。食飯嗰陣時咧，佢搞震啊，唔小心打爛咗個飯碗咧，哇！俾我阿媽打到七彩啊！哇，梗係啦，跌到跌，喂，打爛飯碗幾唔好意頭啊！咁但係你會發現而家現今嘅社會，嗱，我哋啱啱講第一個重點啦，就係我哋有冇雙手去扶我哋嘅碗筷啦？例如一隻手揸筷子啦，係咪？如果係嗰碗飯或者嗰碗麵係特別熱嘅話，我哋都可以教小朋友一定要扶住啦。但係其實而家有好多人咧係。即係鏡頭前面都可以去反思一下啦，會唔會係講緊我哋自己咧？係嘛？咁好多人咧都會係咁樣食飯。咁你諗下呢一個姿勢喺咩情況下我哋會見到呢個姿勢嘅人咁樣食飯咧？例如以前喺即係好似我細個嗰個年代啦，去關口啊，就會成日見到會有一啲露宿者啦，又或者可能俾人拐賣嘅啲小朋友啦。冇咗手啊，冇咗腳啊，咁你咪要凹你個身咯。你有手有腳嘅人，點解你唔端碗食飯呢？咪係咯。同時間你有手有腳，你唔端碗食飯，不但止你用個頭。我成日都教啲學生點解用個頭嚟就個碗，而唔係攞個碗上嚟就翻個嘴巴去食飯呢？其實呢一個就係一個家教同埋教養。睇落都唔好睇啦。同埋你睇下，我同你食緊飯傾偈嘅時候，你喺度傾。人哋正常嗱，我哋可以咁樣夾啊食係咪啊？講下嘢幾方便又簡單係咪？跟住眼睛可以對望有交流，但係而家點解啲人冷漠咗咁多咧？你喺度講，我都冇睇到你個樣我喺度。跟住有啲又可能另外一個人喺度睇電話，係啦。咁所以其實端碗食飯，即係我哋講緊就係話要捧住個碗食飯啦，同時間我哋係要用我哋嘅雙手啦，亦都係寓意住我哋健康嘅。即係當我哋先天出嚟健康嘅話，我哋唔好浪費我哋啲手手腳腳啦。咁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咁第二樣嘢咧，我諗森寶師傅你成日做風水咧，你可能都會聽過，或者你都可能會有親身經歷嘅。就係我哋細個嘅時候咧，好多時候都會聽到父母講：喂，你可能我哋做咗啲曳嘢嘅時候，有啲人都會順口而講2個字嘅啫，
倒米啊你，你係咪倒米啊而家？點解咧？其實倒米呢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講緊米桶咧。其實我哋喺傳統嘅習慣嚟講咧，米就係我哋嘅衣食嚟嘅。衣食父母，衣食父母咧，永遠係米行先，因為大家都即係如果有即係睇過一啲新聞啊，或者係有細個讀過書嘅話，其實由細我哋都有一句説話叫咩啊？粒粒皆辛苦。每一粒米都係農夫伯伯好辛苦咁樣去種出嚟嘅，而且人哋要割禾彎腰，然之後再去稻谷咁樣先至會有呢粒米出嚟。經過咁多個階段，咁你諗下，而家有幾多人個飯碗係會食乾淨一粒都冇？但係我由細到大啊，我哋嘅教養咧係必須邊上都唔應該有一粒飯。係啊，我哋細個嗰時都係㗎，真係哇！以前唔係好似而家嗰啲人咁錫小朋友咁道德㗎嘛。我呢時真係打㗎，我哋細個嗰啲係咪啊？以前我哋嗰啲咧，即係食飯咧，我阿媽咧其實都好講呢個規矩㗎。真係一粒米咧都唔可以留喺個碗㗎咯。仲有頭先你哇咁樣揼住去食飯，嗱成日咧令我頭先你講呢個咧令我諗起一樣嘢好搞笑嘅。成日有啲朋友啦，即係有身邊有啲朋友成日追問我，即係知道啊，我係可以做啲玄學啊、風水算命嗰啲啊，成日問我啊。我咧幾時可以嫁入豪門啊？或者問埋啲好奇怪嘅問題，話啊點樣識個有錢男仔？但係咧偏偏咧呢啲人食飯嘅時候就好似你講好多啲古怪嘅動作，跟住咁樣喺度咁樣食飯啊，跟住又喐身喐勢咁。或者邊食邊摁啊。係啊，咁其實咧，如果係個有錢佬啊，見到你咁樣嘅姿態食飯，個有錢佬都唔溝你啦。其實有啲嘢真係要從自身做起㗎，唔係話成日我靠邊個擺咗個咩風水陣，又靠邊個點樣，跟住咧就可以咧就個貴人跳出嚟，跟住就話幫你嫁入豪門啦。其實有好多人就唔識得檢討翻自己啊，好多啲規矩咧就好似阿 Micky 老師講咁樣，其實有啲係由細養成嘅，即使有啲人係已經係大人啦，其實自己都要注意翻嗰個言行舉止咧，我會覺得即使係我哋嘅玄學角度好啦，其實都係有影響噶。老實講，對呢樣嘢嚟講啊，的確係㗎，因為點解咧？其實喺我哋無論係食飯啦，我哋嘅言行啦，其實一言一行咧，我哋都係影響住我哋個人嗰個人生嗰個觀點啊！如果我哋食餐飯同人，特別係同台食飯嘅人，你都唔尊重對方，即係如果我可以將啲壞習慣喺你面前去使用嘅話，證明我覺得對你嚟講，你對我嚟講都唔係太重要。咁其實喺呢一餐飯裡面，其實如果係一個家庭大家一齊食飯，你有你睇手機，我有我耷低個頭趴喺度，跟住互相都唔教育，又唔會教育下小朋友，喂攞碗食飯喎點樣？咁證明第一你都唔會重視，其實家長都唔會重視小朋友嘅成長係點樣嘅，佢大個關我咩事咩？係咪啊？但係其實往往家長咧疏忽咗一樣嘢就係，我哋每次接收一個學生，我哋都會由食飯就會知道你嘅家教，屋企人究竟重唔重視。咁所以你諗下，如果我哋都會咁樣，咁出邊嘅人咧，都會覺得哦，原來你係咁樣教小朋友嘅。咁啱啱講咗第二個就係倒米啦，係嘛？咁咧係有驗證嘅喎，有根據嘅喎。我有一個嘅家庭咧，曾經幫助過一個家庭咧，本身咧佢係傷殘人士嚟嘅。咁咧有一次咧，佢就邀請我去食飯，咁逢年過節咧都會一齊食飯嘅。我就發現小朋友咧，其實點解成日都唔會食乾淨啲飯，又或者點樣咧？無論食咩都好，都會剩一啖喺度。你話係咪食埋嗰一啖就會嘔咧？其實就唔會嘅。咁但係點解咧？到去屋企食飯，終於都明啦。食完之後，當住有哥哥同埋阿妹咧，都係當住佢哋面，爸爸咧就會譬如我哋呢度啲飯餸咁樣啦，佢係唔會即係 pack 翻好喺嗰個雪櫃度，又或者係既然有啲人係唔中意食隔離餸嘅情況下，咁我哋咪煮少啲咯，係嘛？但係佢哋係日日每次我去嘅時候，我都會見到一個動態，就係攞倒，剩低烹飯倒。哇！聽落好浪費喎。係啦，咁所以你嘅家庭你已經係要靠政府啦。咁你話如果有一日如果我係嗰個家庭，如果我個目標我係希望有一日我唔使靠政府，我有揾到第一桶金，你認為佢會唔會揾到咧？係咁其實無不言而喻啦。日日倒米喎，係咪？係咯。日日倒緊啲食物喎，咁所以其實我哋永遠都講緊一樣嘢，福報係邊個種落嚟嘅咧？福報其實唔係上天俾我哋，而喺我哋自己去種下幾多嘅福報，你就會受幾多個福嘅果咯。
呢一個新抱師傅你認唔認同？絕對係啦，即係好似頭先你講咁，嗰個倒米呢兩個字啊，其實聽落就真係兩個字，其實入邊咧有好大嘅哲學㗎。係啦，我哋如果係本身習慣咗去浪費啊，好啦，浪費呢樣嘢唔係話淨係浪費嗰半條菜或者咁簡單喎。當我哋如果養成一個咁樣嘅習慣咧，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咧？可能有啲小朋友咧，佢習慣咗各方面都係咧。即係佢個思維裏邊咧係覺得咧乜嘢都係佢嘅資源係多嘅，甚至乎啦最嚴重嘅，我覺得小朋友亦都會咧覺得時間咧都係可以浪費嘅，因為佢唔尊重佢身邊擁有嘅資源啊。資源係乜嘢咧？我哋擁有嘅一啲可能文具啦，或者可能我哋嘅時間啦。即係小朋友嚟講，佢本身就係慣咗咧，佢係冇一個生活上面一個好嘅節奏啊，或者係嗰個時間觀念啊，呢啲我會覺得咧都係會比較差㗎。如果有咁樣嘅動作嘅朋友啊。所以咧，其實今日咧啱啱講3樣嘛，而家講到2樣，咁第3樣係乜嘢咧？第3樣咧就要即係有少少涉及好似你個風水咁樣。咁咧其實因為我以前咧我都有去修國學呢樣嘢。咁其實傳統嘅文化咧其實係好好嘅喎。傳統嘅文化我哋即係你先唔好講話我哋要睇啲咩風水。其實傳統文化裡面嘅一啲嘅知識咧，係讓我哋咧係提升個人嘅修養。好似傳統文化其中有一個課堂就係講啦，我哋其實一生人當中究竟我哋可以有幾多嘅財富？咁其實如果我未學傳統文化同埋未去上呢啲課嘅時候，其實我係唔知㗎。即係我會怨啊，點解我冇個含住金鎖匙出世嘅老豆啊，或者阿媽？好多人成日都咁，點解我唔係李嘉誠係咪啊？咁但係咧，其實原來喺國學嘅文章裏面咧，都有提到一樣嘢。其實可能我哋上一代積咗好多福，假設啦，做一個故事啦，假設可能上一代積咗，或者有好幾代積咗好多福氣俾我哋。咁嚟到我哋呢一代，正常我呢一生人當中可能會有100萬或者1000萬嘅，我呢一條命裏面。咁但係講緊就係話，我平時又倒米啦，跟住然之後咧，又成日同人哋嘈交啦，跟住又好似上次新抱師傅都有出一條片啦，就係貪小便宜啦，便宜莫貪呢樣嘢嚇，小便宜啦又貪啦，跟住然之後咧又呃人哋錢啦，咁樣嘅情況底下咧，原來咧我哋逢年過節逢年初5嘅時候，我哋咪會接財神啦。咁財神爺咧，其實會去到我哋屋企咧，會去問我哋屋企有咩啊？有床頭婆婆啦，有灶君啦。跟住灶君係負責乜嘢啊？就我哋啱啱講嘅米嘅嗰方面嘅。咁床頭婆婆就係你哋呢一間屋企係咪和氣生財啦？點解會成日講和氣生財、和氣生財？咁究竟啲財係點樣嚟嘅咧？其實所有嘢都喺我哋嘅手上面。如果我哋去浪費嘅話咧，財神爺嚟到嘅時候發現，原來灶君婆婆灶君話俾我哋聽喎。原來呢家人咧日日都倒米㗎，哇倒啊！咁我哋可能就得返一半啦。跟住到最後，點解會有啲人百萬富翁、億萬富翁都會變成一個乞兒，又或者係露宿者，或者係生意失敗嘅原因係因為我哋自己根本連我哋自己都冇珍惜過我哋自己揾翻嚟嘅錢。佢冇承載翻佢自己嘅福德啊。係啦，咁所以福德嘅傳承喺邊度咧？其實傳承係喺我哋每一個人自己身上。如果我哋想我哋自己好，咁我哋下一代先會好噶嘛。你想下一代好，你先管好自己，就連接翻教育都係一樣咯。其實點解今日會講呢個話題咧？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哋係人係絕對離不開食㗎，你話係嘛？係啊，一定係啦。食我哋仲要日日食，冇錯。咁你話如果日日倒咁點咧？咁咪日日都幫我哋自己節福咯。係啦，節福啦，跟住而且我哋嘅米啊，我哋嘅家財啊，成日話家財萬貫，家財萬貫，你都倒晒啲財啦，咁點會萬貫咧？係嘛？所以其實咧，有好多人成日話咧，富不過3代，其實我唔認同㗎。我覺得咧，反而係咧，有冇辦法可以咧，我哋一代再去承托下一代，就好似你啱啱講咁啦。Micky 老師肯定會有經驗啦。即係我哋而家呢一代咧，可能即使可能上一代咧，屋企人嘅知識水平唔高嘅，冇辦法幫我哋呢一代累積好大嘅財富，冇一個好大資產送俾我哋咁樣啦。咁其實係咪可以靠自己
即係由自己家長開始做起啦，咁啊、慢慢可能喺一個日常嘅生活習慣啊，咁啊建立好，咁然後你嘅下一代本身就係一個譬如乜嘢咧，好嘅時間觀念啦，係啦，好嘅人際關係，一個好嘅責任感啦，咁其實呢啲咧都係可以幫我哋嘅財富啊，或者係我哋幫我哋去建立同埋累積噶。都係㗎，好認同新抱師傅你講㗎。咁所以今日咧就總結一下啦。咁大家鏡頭前面嘅粉絲們咧，大家都要記住啦。我哋其實咧一餐飯咧真係可以去讓我哋提升我哋嘅財啦，我哋嘅教養啦。點解咧？因為呢度所有嘅嘢其實每一粒米、一條葱啊、一粒豆豉啊，都需要錢去買翻嚟㗎，係嘛？肯定啊。咁所以我哋如果連呢一啲嘅我哋嘅食物都唔會珍惜嘅話，你就算揾多多嘅錢，你嘅小朋友都唔會有一個好嘅成長嘅一個環境同埋文化。咁你又點好似新抱師傅講，點會富能夠過三代呢？連下一代都未過到，點過三代？自己呢一代本身都富唔到，自己呢一代都富唔到，你點富三代？啱唔啱先？咁所以其實我哋由今日開始睇到呢條視頻，如果你哋都認為我哋要真係要開始言傳身教、以身作則嘅話呢，咁其實就要由從飯台開始啦。我哋要捧碗食飯啦，然之後我哋希望係端正㗎啦。同時間最好，如果真係唔中意食隔夜餸嘅朋友仔呢，就唔好煮咁多嘅飯菜啦。咁呢就避免浪費。咁同時間呢，其實財氣同埋財運呢係要靠我哋自己唔浪費而去產生嘅。咁所以咧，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再次咧，亦都多謝咧新抱師傅咧去出席我哋呢個視頻啦。咁多謝晒。好啦，多謝晒各位咧睇到呢度先啊。咁啊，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都係記得啊點讚、追蹤、轉發、撳埋個鐘仔去 subscribe 翻阿 Micky 老師呢個幸福家庭嘅頻道啦。係啦，咁啊，然後當有新影片推出咧，你就會第一時間睇到啊。或者有問題想問阿 Micky 老師嘅話咧，記得喺下邊留言，有時間嘅話 Micky 老師一定會盡快回覆大家嘅。好啦，冇錯啦，咁今日就到呢度啦，拜拜。拜拜。